大家好，咁呢幾個月嘅疫情以嚟，大家都見過唔少新嘅藥物咧，都曾經聲稱話過對於呢個新冠狀病毒咧係有治療效果嘅。咁但係當進一步嘅研究走咗出嚟之後咧，其實好多咧就 turn out 出嚟都係效果麻麻地嘅啫。最近呢幾日咧，牛津大學嗰邊咧就有個新嘅研究報告出咗嚟咧，就話一隻好普通嘅藥，好平嘅，居然咧就對呢個新冠狀病毒咧有非常之大嘅療效喎。咁究竟呢隻藥係乜嘢嘢？係咪真係咁有用呢？今日咧就同大家解釋下。咁呢隻藥咧就叫做 dexamethasone，咁其實咧係一種類固醇嚟嘅。咁大家咧就盡量咧就唔好話一聽到類固醇就想轉台喎。咁因為我知好多人唔中意類固醇，咁但係咧就真係盡量咧唔好咁樣諗。其實類固醇咧就用得好嘅話咧，有好多好好嘅用途嘅。咁呢個牛津大學呢個研究，基本上咧佢就係一系列嘅研究咧，就用嚟研究裡面最準確嗰一種，即係叫做一啲有對照嘅醫學研究咧，希望咧揾出邊幾種嘅治療方法咧對呢個新冠狀病毒真正有效嘅。咁其中咧就包括咗呢個關於呢隻類固醇 dexamethasone 嘅研究啊。我哋可以咧睇一睇個圖咧就會明白啲。咁呢一個研究咧就叫做 Recovery Trial， 主要咧我哋比較即係使用呢個 dexamethasone 呢個類固醇嘅病人，就比較翻咧就唔用類固醇，即係一般治療嘅病人。使用類固醇嘅人咧就有2104人啦，就冇用類固醇一般治療咧就有4321人啦。咁基本上我哋有3組病人啦，就第一組咧就入院咧就冇需要氧氣嘅，咁即係入院都係觀察下嘅啫。咁第二組咧就需要用氧氣啦，咁第三組咧就比較嚴重啦，就直情要用呼吸機咁樣嘅。咁如果第一組嚟講咧，咁我哋可以比較一下。咁如果唔需要用氧氣嘅病人嚟講咧，就用咗 dexamethasone 同唔用 dexamethasone 咧，即係用唔用類固醇咧，嗰個死亡率咧就唔係差好遠嘅啫。冇用類固醇嘅死亡率就13%，用咗咧好似仲高少少16%，差距唔係好大嘅啫。咁呢一啲咧，我哋其實咧就即係喺統計學上咧就可以有一啲數計咧，就睇一睇兩個數字咧係咪真係有即係有意義嘅差別嘅啊。咁我哋計咗一輪數之後咧，就我哋發覺咧，就呢兩個數字咧13同16%咧，就喺統計學上咧就唔係有意義嘅分別嘅啊。咁個意思就即係乜嘢嘅嘢咧？就即係簡單講咧，就即係話譬如你有100萬資產，你隔離屋有105萬資產咁樣。咁嗱，好似係隔離屋多過你啦。咁但係咧，實際譬如你可能你住嘅地方啊，你食嘅嘢啊，去嘅餐廳啊，揸嘅車啊，咁就即係總之各樣嘅嘢咧，其實咧就冇乜分別嘅。咁所以咧，雖則話數字上你哋嗰個資產係有啲分別，但係咧實際嚟講咧就即係意義不大啦，即係就冇一個統計學上嘅意義。咁有統計學上意義嘅分別嘅數字咧，就係比如講話你有100萬資產，隔3條街嗰個人咧就有1000萬資產咁樣，咁就大家咧資產爭咁遠咧，咁你嘅生活質素啊，可能你用嘅嘢啊，咁啊就即係使嘅錢啊，去嘅地方啊，咁已經爭好遠，咁所以咧就咁樣就為之真係有意義嘅分別啦，咁樣。咁喺呢啲咁嘅醫學研究裏面咧，我哋係有數計嘅，不過我哋咧今日就唔講太多呢啲啦。咁第二組人啊，咁第二組人咧就係需要用氧氣嘅病人啦。咁需要用氧氣嘅病人咧，就即係佢用咗類固醇嘅死亡率咧就20%。咁冇用類固醇嘅話咧，佢嗰個死亡率就25%。咁嗱，呢個咧就嗰個距離就大咗啲啦。因為我哋計過一輪數之後咧，就發覺呢個爭咗5% 嘅死亡率咧，係喺統計學上有意義嘅，即係話咧係有分別嘅意思咧，就即係話用咗類固醇咧係有作用嘅，係減低咗死亡率嘅。咁雖然唔係好多，咁就大概20% 到啦。咁最後一組咧就個分別比較大啲啦。咁如果喺最後一組嘅人咧需要多數都係 ICU 㗎啦，需要用到呼吸機。
咁佢如果用一般治療嘅死亡率咧，即係冇用類固醇咧，就達到41%。咁用呢個類固醇嘅話咧，減到27%喎。嗱，呢個真係減咗好多。咁呢個咧，我哋亦都計過數咧，係統計學上咧係有意義嘅。呢個分別咧係真嘅，即係用咗藥咧係真係有效果。咁同埋呢個嘅幅度相當大喎，即係個死亡率咧大大減低咗35%。咁我想講呢一個概念咧，就叫做 number needed to treat 啊，咁就叫 NNT 啦。咁咧就嘅意思咧，就即係話究竟咧就用一種藥物或者一種治療方法，究竟用喺幾多個人身上先至幫到一個人呢？好似喺今次呢個研究裏面咧，就需要用氧氣嘅人，如果用呢個 dexamethasone 用呢個類固醇咧，究竟要用咗落幾多人身上先至救翻一條命呢？咁而喺呢一組人裏面咧，我哋發覺個數字咧就大概係20個呢啲 COVID-19 嘅病人需要氧氣嘅入咗院，每一個都使用呢個類固醇。20個裏面咧就有一個咧就可以因為呢隻嘅治療方法就可以咧挽回一條性命啦。咁呢個好似又唔係太多啫。咁但係咧喺嗰組需要用呢個呼吸機嘅病人裏面咧，嗰個 number needed to treat NNT 個數字咧就大概係8個到。咁即係話呢個數字就即係相當之唔錯咯喎！即係話咧，每8個呢啲嚴重嘅 COVID-19 病人，佢用咗類固醇之後咧，有一個咧就可以執翻條命啊！呢個我哋成日話有啲效果嘅 remdesivir 咧，即係嗰個瑞德西韋啊，咁佢嗰個 number needed to treat 咧，其實咧就要去到30啊！咁因此咧，佢哋即係英國嗰方面嗰個研究嘅人員嗰個聲稱話，呢個藥物咧恐怕係即係而家有史以來最有效嘅藥物咧，睇嚟咧都唔錯得去邊啊！咁另一樣嘢好嘅咧就係話呢個 dexamethasone 咧就已經係我哋即係已經係啲舊藥啦，就唔需要話將藥廠再大量做出嚟咁樣。同埋咧佢就非常之平嘅，大概係幾多咧？嚴重嘅新冠狀病毒肺炎病人身上啦，醫8個就救到一個。咁醫就呢8個喺呢個 ICU 嘅病人，醫足8個人，每個人用10日藥咧，加埋因為都係400蚊港紙。咁即係話400蚊咧就可以救翻一條命喎。咁就好似大家成日收到嗰啲話，即係寄啲信俾你叫你捐錢，話幾多美金就救到一個非洲飢民嗰啲，就真係差唔多，非常之划算。咁但係咧就即係呢個咧就引申另外一個問題啦。用類固醇嗰個 timing 咧，嗰個時機咧非常之重要嘅。咁大家都知啦，其實咧類固醇個主要嗰個治療作用咧，應該咧都係咧控制嗰啲即係所謂細胞因子風暴啊，或者咧就話希望咧就話即係身體因為感染咗新冠狀病毒之後，有啲過度傷害性嘅免疫反應咧，就希望控制咗呢一部分，唔好等佢傷翻自己身體。喺個感染過程裡面咧，就其實有幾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咧就話嗰啲病毒入咗身體，咁入咗身體之後咧，就利用我哋嘅細胞咧就不斷複製自己。咁呢個階段咧，病毒就會生好多出嚟咁樣。咁跟住嗰個階段咧，就係身體咧就嘗試去控制呢啲病毒嘅複製，呢啲病毒嘅入侵咁樣。咁就 trigger 到身體嗰個免疫系統咧，就嘗試咧就控制呢啲咁嘅病毒咁咯。咁如果話個情況差的話咧，咁就嗰啲病毒不受控制咧，個身體咧就會到咗最後一刻嘅時候咧，就拼死一搏啦，就用盡晒所有能夠激化嘅免疫細胞啊、免疫系統啊、球蛋白啊各樣嘢咧，就嘗試去控制嗰個感染。但係個過程裡面咧，我哋身體咧即係好似七傷拳咁啦，即係傷咗病毒，自己個身體都傷晒，分分鐘死人嘅。如果咁樣嘅話咧，就可以睇得出咧。如果你喺嗰個病毒感染嘅初期，佢複製得好犀利嘅時候，你用類固醇咧，咁當然就非常之唔好啦，因為咧你壓抑咗嗰個身體免疫系統，咁啲病毒咁咪更加生得好犀利咯。咁就所以咧，即係一般咧就希望咧就個身體個發炎反應開始犀利，或者開始out of control 啦，不受控嘅時候，有機會傷到自己身體嘅時候，用類固醇就最好。咁醫生點樣去判斷嘅咧？咁好在咧，我哋咧身體咧其實係有啲叫做即係話咧發炎嘅指標性嘅蛋白質，
咁譬如話裡面咧就包括一啲叫 ferritin 啦，另外有一樣嘢咧叫 C-reactive protein 啦，叫 CRP。咁再有一樣嘢咧叫 D-dimer。通常咧就醫生咧就可以靠抽血咧就睇下呢啲嘅指標咧個字去到咩程度咧，再判斷咧究竟咩時機用呢啲類固醇嘅藥會最好啊。咁當然亦都有其他嘅指標，譬如睇下個肺夠唔夠花，究竟個人需求幾多嘅氧氣啊，咁有冇係休克嘅狀態啊，咁樣去判斷嘅。咁好，最後都提一提咧，就呢隻藥咧就暫時睇嗰個報告咧就只限於咧就要入咗院，需要氧氣或者需要呼吸機嘅病人身上先至有效果嘅。普通人你話我去買啲翻嚟食咗預防有冇用咧？冇用嘅，大家千祈就唔好試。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如果大家中意呢個頻道嘅內容嘅話咧，咁就記住訂閱啦，俾個 like，留言，多謝大家嘅收睇，下次再見，拜拜。